冇啊！消防员要用工具割开车顶救人。警方话，下昼大概5:15，一架田螺车落斜，向薄扶林道行驶嘅时候失控，先撞到一架轻型货车，再撞向对面线两架私家车。依架泥头车嘅司机，咁我见到佢就块面黑晒嘅，咁之后咧就见到啲救护员继续救紧白色同埋黑色私家车嗰啲乘客同埋司机出嚟。第一嗰个伤者，我见到佢就血淋淋嘅，跟住第二个伤者救护员已经帮佢做紧心肺复苏啊。警方话会调查田螺车系咪违规驶入事发路段。條路咧就係有個路牌就係寫明係三墩唔俾嘅，咁我哋都會從呢個方向去調查嘅。我哋初步睇一架車應該係有30噸大概。警方話會將涉事嘅田螺車拖翻驗車中心做調查，進一步分析意外成因。無線。